駕駛系統警告性能受限。喂，全民專個早晨，早晨，而家係朝頭早8點半。我哋咁早 call time 做咩事咧？做你啲最中意做而你好耐冇做過嘅嘢，架兩挑機。挑機？係個挑機唔使咁早啊嘛？要啊！我哋諗住挑300公里，一日內揸300公里。環島香港都係180公里啊，300公里點揸啊？路揸咯！今日陪伴我哋路揸300公里嘅主角咧，噔噔就係佢啦，Audi e-tron。你瞓醒未啊？咁呢個咧就係新版本嚟嘅，咁所謂新版本咧就係全新嘅 Audi e-tron 50，係入門版嚟嘅。聽講嗰個車價平咗好多喎。冇錯，699000幾。呢個一換一。係啦，咁70萬有找嘅。咁究竟佢同 Audi e-tron 55有啲咩唔同咧？一陣我哋路揸嗰時先慢慢傾啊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我哋揸300公里咧，我你路揸先啦。計算過咧都要起碼5-6個鐘頭啊！咁我哋上車再講。點解揾啲咁嘅嘢嚟搞咧？心情都好緊張同埋好興奮啊！咁喺插滿電嘅情況之下咧，咁而家標版顯示咧就330公里啦。廠就講呢架車咧，嗰個平均續航咧就係282至341公里啊！咁點解我哋而家插滿電唔係341公里咧？咁當然就係 for safety 啦。電腦會計算你嘅駕駛習慣啦，之前做過啲咩啦，去計算你嘅耗電量，而除出個大電得出嚟嘅數字嚟嘅。呢個公里咧都隨時會升升跌跌嘅。咁究竟我哋可唔可以挑戰300公里咧？好緊張啊！睇下我隻腳慳唔慳電啦嚇！咁同埋仲有少少 tips 話俾大家聽，點樣可以令到個電咧再慳啲嘅，一陣再講啊！咁我哋而家最緊張嘅一樣嘢就係 reset。我哋而家由荃灣嘅維修部出發啦，就會經過呢個舊青山公路啦、屯門啦、環迴公路啦、沙田啦、舊大埔道啦、荃灣啦、大帽山啦、粉嶺公路、大埔馬鞍山、西沙公路、大網仔停車場就第一個 cut。哇！呢度都要踩121公里喎！哇！有車咧就通常高速公路就慳油啲噶嘛，咁電車就調翻轉嘅，喺市區咧佢就慳電啲。但係我哋琴日上咗個堂啦，知道咧點樣去令到依架 e-tron 咧再慳電啲。咁喺邊度搞咧？就喺呢個充電及效能入邊咧，有個叫節能輔助。我哋將呢個 regen 咧由自動變成呢個手動。咁喺手動嘅情況下咧，就當然咧就係用呢塊撥片啦。呢塊撥片啦，左邊、右邊咧都各有撥片咧，控制佢嗰個 regen 嗰個幅度嘅。咁加啊當然就係個 regen 個效能比較低啦，咁減啊當然係 regen 嘅效能比較高嘅。咁佢有3個 level 俾你揀嘅，因為廠都真係啱啱開始生產呢個全新入門版本嘅 Audi e-tron 50嘅。咁啱啱喺生產線度掹呢架車翻嚟，咁仲有陣德國錘嘅，咁香腸錘嘅。咁廠亦都解釋點解會出個叫50嘅版本咧？咁究竟首先解釋咗50同55有咩分別先啊？咁最主要梗係嗰個動力上嘅分別啦。55咧就係300 kW 嘅動力啦，即係大概402匹啦。而我哋今日測試部50咧就係230 kW， 即係大概308匹。咁扭力都少咗少少嘅，少咗124牛頓米去到540牛頓米嘅。咁500 Nm扭力都好勁嘅，其實嗱0至100咧就由5.7秒多咗少少啦，變成6.8秒。係咯，咁大架車5-6秒都已經其實好誇張㗎啦。咁但係咧，呢架車咧依然都係有 quattro 4驅嘅，前後軸都有動力啦。咁係唯一呢個嘢咧係喺動力同埋個驅動系統上邊咧同55有分別啦。但係至於豪華設備上邊咧，基本上咧冇分別嘅，一樣係超級嘅豪華啦。有呢個4驅嘅恒溫冷氣啦，大天幕啦，電子嘅避震啦，20寸鈴啦，你見到非常多嘅電動調校啦。3個電子標板啊，我前面有個 Virtual Cockpit 啦，中間有2個雙 mon 啦，360嘅全景觀泊車系統啦，一樣有 MMI 導航啦，完全係冇需要作出刪減嘅。但係價錢就平咗成20萬喎。
仲有一樣嘢都好緊要嘅，就係依架車咧配備咗呢個叫電子液壓嘅剎車系統啦。咁其實係啲咩嘢咧？電動車就拖唔到波噶嘛。咁你剎車嗰時咧，Moda 咧都會幫手咁去幫架車做呢個motor braking 嘅嘢啦。咁幫手 regen 呢個電量啦。咁廠方講咧，呢個 Moda 咧喺 regen 嘅時候咧，最大可以提供300牛頓米嘅扭力。其實呢架嘢咧，我而家喺呢個高速公路度咧，你真係唔覺得佢揸得快，因為佢個感覺好定啦，壓得個路面好穩啦。我頭先睄一睄咧，哇！驚！我驚暈喺架車廂入邊咧，揸完300公里真係會抑鬱啊！唔係好彩我哋打交，好彩我哋今日呢個挑機嘅系列咧，唔係嗰啲咩冇冷氣啊、咩唔食飯啊嗰啲咧，係捱300公里啫。中間會放飯㗎嘛？會放飯嘅。阿發哥靜靜雞咪會中間會放飯。會。嗰個係你啊！食小餐食遲一陣都鬼殺咁嘈嘅，話俾你聽啊 Avery 就係。你都不忘多樣啊！兩父女一擔嘅話俾你聽。就嚟經過呢個深井，啲燒鵝喺度嗌我。揸咗段咧，我發現正常揸嘅情況之下啦，咁佢即係唔係話重腳嘅時候咧，咁你只要一縮腳咧，佢嗰個針咧就會即刻彈落去 charger 嗰度嘅咯喎。你開停咧，佢充電嘅時間會多啲。佢嘅 regen 咧，即使我校到個 level 係收動力效能最盡。其實都唔算好挫㗎啦。作為乘客咧，都唔係好知佢。我而家試下，我一縮腳，其實唔挫嘅，即係因為大部分好多電動車佢嗰個都幾挫下㗎嘛。咁但係佢而家校到係啦，真係挫得好緊要。咁校到最大咧，佢都唔算好挫嘅。講個秘密俾大家聽，佢好憎揸車嘅。我唔係憎揸車，佢中意試車。但係唔中意揸車，大家明唔明呢句説話？係，即係如果香港冇塞車，冇快相機任你飛，咁我好向往揸車。但係我覺得香港揸車好辛苦。作為乘客咧，呢架車咧係舒適嘅，係令人瞓覺嘅。俾10分鐘你瞓陣。因為真係空間夠啦，座椅學佢話真係舒服啦，周遭嘅環境亦都令你覺得開心啦，你中意可以打開個天幕頂啦，你唔中意嘅，喂又可以閂咗佢嘅喎。後座嗰個空間又好充足啦，尾箱又夠大啦，我中意啦。其實廠咧就話做過啲數據嘅，咁就做過啲調查嘅。佢話大部分嘅車主咧，每日嘅揸車咧嘅習慣咧，都係40公里左右嘅啫。咁呢個時候，所以佢哋就決定出部細電版，咁就將個電就縮細 size，咁就希望就叫做親民啲啦。我對於一個港島人嚟講咧，我唔知道喺邊度。搞錯屯門咯，就係對屯門市中心啦，20公里啦，我揸咗，幾時到你揸啊？我哋事先咧冇講明行到幾多公里接力。你又話中意路揸？你頭先好大聲中意路揸㗎？路揸第二啲嘢啊嘛，唔係揸呢啲嘢。路揸啲咩講？行咗20公里啦，標板顯示仲有275，即係加埋都仲有295，接近300公里嘅。高速公路梗係唞下一對腳，大佬開個 cruise control 玩下先。呢度行80。我哋好守規矩㗎。奧迪嘅 cruise control 幾好用喎，幾簡單喎。我之前咧，即係試其他車咧，我怕地用嘅，即係又唔知點樣 set 啊，又唔知點樣撳啊。佢側邊支棍仔校啱咗個速度，你撳一撳粒的就着啦。你見到個綠色 logo 就着咗，咁即係代表佢 cruise 緊㗎啦。咁你可以縮腳㗎啦。咁你又可以隨時剔上剔落調校嗰個時速。好。換人撩 brake，補步數先。撩 brake 儀啊，而家係好爛啊頂！而家咧個續航距離仲有247，咁啊行咗57公里，揸咗1個鐘頭。我條數做到好靚仔嘅，交俾你啦。唉，都仲係300㗎，都仲有300公里㗎。
我都要尿逼兒一下先。佢咧一定要屙尿啊！如果唔屙尿咧，喺途中佢會咬人嘅佢。咬！終於到我唞下啦。你幾靚啊！你個數字246加57啊！你自己加下啦。加5啊，多過300喎。梗係咯。好似幾好喎。有一樣我幾詫異嘅嘢就係，哇！真係直到不得了喎，真係不得了，不得了喎，真係不得了。點解咧？好靜喎架車，雖然咧佢嗰個濾震係好舒服嘅，但係你仍然感受到咧依架車咧行駛緊一啲咩路面，即係佢一樣會有懸掛嘅喐動傳入車廂感覺到嘅。但係咧所有嘅懸掛拉伸咧喺 comfort 嘅模式之下咧，佢會變得緩和咗好多啦。懸掛加轉向嘅感覺咧，感覺上佢就係一部高質嘅歐洲車啦。縮肚，我就要縮肚啦。佢影緊我嗰時，我就要縮肚啦。我影緊佢嗰時咧，我同佢講：哇！我影到隻腳好粗喎，佢即刻縮腳。大家都有死緣。你而家嚟到山路啦，我忍唔住。即係咩？可唔可以？呢個車有冇 individual？即係我而家 comfort 嘅動能，但係就 sport 嘅懸掛得唔得咧？梗係有啦 ，Audi e-tron。咁唔該你。首先嗱，佢有兩樣嘢可以教嘅，就係佢嘅氣壓懸掛。咁啊，升高升降咧就最高就50mm嘅，可以就咁升降低個懸掛嘅。硬避震降低。我哋直頭 individual 懸掛要運動，淨係懸掛要運動係咪？係。嗰個避震嗰個硬度嘅反應咧，就唔係話非常之激進嘅，即係唔會好似 RS 嗰啲咁鬼硬嘅，佢依然係有一個舒適嘅底喺度，但係就動作會快咗啦。但係咧降低車身嗰個感覺咧，喂幾明顯喎！咁我另一樣好中意，我成日都彈Audi 嗰啲車咧，啲軚盤太過輕，唔夠軚感咧。喂喺依個 e-tron 上邊咧，佢又冇呢個情況喎。差唔多到目的地咯喎，睇下你嘅數字先，睇靚唔靚仔先。真係靚啦！咦又 OK 喎，233加73，加埋都仲有300公里喎，OK 喎，慶祝下啦，好嘛？做咩？食飯？係哦，我哋而家入到嚟北潭涌，梗係放飯啦。雖然佢車身都有翻咁上下 size， 好彩原裝標準配備360鏡頭，加埋 3D， 係好輕鬆。都唔係好難啫。當初話做呢個挑機嘅時候，有人喺度咦我點揸啊？小心啊！點揸啊？冇可能咯！你睇下，而家我哋幾超，揸咗70幾公里嚇，嚟到呢個北潭涌士多，超佢先。好啦，食飽啦，又再出發啦。嗰部數先，而家係仲有230公里嘅，我哋就行咗74，都仲係300㗎。我想講咧，即係食飽飯咧，其實就唔應該揸車，飯氣攻心。咁我瞓先啊，早唞 ，good night。城門水塘喺馬騮，馬騮，好難啊你哋，馬騮，即係馬騮好似我咁嘅身形。咁肥，係呢個係猩猩，忽忽都得。歷史時刻100公里， Yes， 我達成。第一個100，搞掂咗啦。哎呀，而家幾多公里啊？喂，而家114嘅，我哋遇上咗啲慢車咧，咁啊行住呢個大帽山咧，好淹沒。行係啊，但係好彩咧，即係電車嘅好處咧就係佢上山咧真係不費吹灰之力，力量都仲係源源不絕。咁你冇變咗由好猛變成冇咁猛咯。
而家去到邊個位啊？我哋就快去到呢個景點大霧山郊野公園嗰個新嘅景點。接近3米長嘅軸距啦，4.9米嘅車身啦，點啊？好唔好玩？得啊，完全係唔需要好用神咁就可以劈住呢個大霧山。到啦，冇咗個牌咧，我哋到達咗呢個必要拍片留念嘅地方啊，因為我哋面前咧就係大霧山嘅新景點啊。個大霧山郊野公園個牌咧冇咗啦。你見到個電量咧慢慢提升翻緊，同埋個續航距離咧慢慢加翻嘅，因為一路落山咧，佢就會將嗰啲動力回收晒啦，就會插翻落個電度。同埋我而家校嗰個回收幅度咧，唔係校到最勁咧，咁你落山嘅時候啱啱好，佢又落到山，但係又唔會扯住架車，咁啊係咁插電咯。廠就話咧，最多可以多翻30% 嘅電。係你想 gen 得多啲電咧，就只要配合前面有一架咧，係咪都踩 brake 嘅人咧，令到個車速非常之慢咧就得㗎啦。嗱，佢係咪都踩 brake 嘅？點解你要係咪都踩 brake 咧？我想問。直路又踩，彎路又踩，其實個 brake 會燒㗎，你知唔知㗎？嗱，佢而家一路噏緊啊，頭先157嘅，而家上翻嚟169公里啦。係啊，再生啊！係啊，再生，電再生。玩完一段山路咧，剩翻175續航啦，行咗128公里啦，幾好平啊！點解我哋已經好似去咗好多地方，但係都係仲係128公里㗎？係啊，都話咗香港要兜300公里路係一件幾難嘅事嚟嘅，真係。我哋就嚟，喂，150啦！150啊！哇！咩啊？行咗一半咋？先啱啱咧喺度篤佢嗰啲安全系統啦，咁啊 Audi e-tron 咧都一樣配備 Audi Presence 啊、防撞啊、Link Keep 啊嘅安全系統啦。我淨係見到佢休息鍵，我好想休息。建議我休息啊！我建議我想落車拉下筋，可唔可以有個 break 位俾我落車拉筋？睇你。啊！老人家喺車上3個鐘好辛苦，要拉筋啊！老人家啲骨質疏鬆要拉筋啊！我寧願揸車。哇！你呢個坐姿唔怪之你話眼瞓啦。係啊，係咪啊？係 hea 曬落去啊嘛？係啊，成劈嘢咁啊坐到。唉，有車揸精神啊！加到目前為止就180公里。香港適唔適合遊車河咧？睇人咯，係睇人。眨下間咧，又到另一個歷史嘅時刻啊 Yes！ 成就解鎖係咩咧？200啦，200公里啊！咁我哋今日嘅目標咧就係睇下呢個 e-tron 啦。行唔行到300公里啦？照睇係應該得。你行到300公里之後會剩翻幾多電呢？去到冇乜電嘅時候會咩效果呢？但係行到300公里揸乾咗之後，我哋點樣翻去還車呢？所以咧，我哋嘅終點站咧，今日有個終點站喺粉嶺。呢個咧就係一個快速嘅充電站。據講咧係可以有120個 kW 嘅輸出嘅。係非常之高速嘅，而呢部 e-tron 咧，正可以食啲大嘢，食 DC 充電咧就可以食120個 kW。網上邊仲有個傳聞咧，呢個車咧跌到去15% 或者10% 以下咧，會變隻龜，好似出咗個叫 Tortoise Mode， 會變龜速。我淨係知道有一個 mode 就叫 Range Mode 咧，就係攞嚟救命嘅。我相信我哋去到10-20% 嘅時候咧，係需要啟動呢個 Range Mode 嚟吊命。見今日咁好天咧，本來我哋出緊團工咧，咁啊加插多個行程啦。我哋去咗欣澳啊，咁啊好靚嘅椰林樹影啦。打卡之餘咧，我哋發覺咗一樣好得意嘅，就係呢個車身色咧，喂幾靚，幾襯大自然嘅。佢嗰隻我哋叫呢個咩色咧？嗰
類似淡淡地嘅水泥灰咯。之前又咪有隻水泥灰，佢呢個溝咗少少米白嘅，即係我會形容係啲好山系嘅色彩啊！唔使加錢啊，重點啊，唔使加錢，仲有襯埋嗰個橙色比利卡鉗啊，都係唔使加錢。好似4隻芒果喺個腳嗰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已經進入咗呢個屯門公路啦，睇睇個電量先。好驚啊！嗱，19% 就得翻嗱，可顯示咧就係可以行多56公里。咁啊，你而家有咩感覺？驚驚 Audi， 踢手唔使驚啦。我哋記唔記得我哋溫過書㗎啦？我哋進入咗呢個車輛數據咧，我哋可以啟動嗰個叫 Range Mode 嘅模式啦，中文叫範圍模式。咁樣開着佢之後，哇！個冷氣即刻細聲咗。咁啊，標板都會顯示一個叫 Range Mode 嘅，你見到。咁啊，呢個時候佢會進入最慳電嘅狀態嘅，咁就會熄咗啲不必要嘅電子系統啦。喂，彈咗出嚟請充電啊！着咗個黃色 logo 啊！佢話得翻50公里啊，提我啊！夠㗎啦，我哋50公里夠用㗎啦，俾機會我哋啊！唔喐嘅。係啊，你入咗去 Range Mode 咧，佢就限速90公里啊，咩 Cruise Control 乜 Control 都唔得㗎啦。可以用 Cruise Control， 但係佢 set 咗個 speed limit 係90。靠你自己啊！呢個時候冇人幫到你㗎。好緊張啊！而家270啦。但係你最後嗰段係俾我喎，聽講。270啊，攞到份靚交俾你啊！嗱，270加47咧，其實係仲係超過300㗎。究竟我哋嘅任務可唔可以達成咧？咁啊，而家交個重任俾你啦。咁啊，行咗281公里㗎啦嚇。咁啊，電量顯示仲有37公里嘅。咁啊，其實得翻9%嘅啫。咁啊，你行多19啫嘛，仲有得剩啊，冇問題啊。唔驚啊！咩顏色都儲到出嚟啦！你睇，你個標板變晒色啦，紅黃綠都有齊啦！哇！駕駛系統警告性能受限。喂，全民中個龜啊！原來佢當個電去到得翻6%嘅時候，個龜係會出嚟㗎。真係80喎，都可以，即係佢個限速都係90喎。雖然佢出咗隻龜啫，咁但係都好似冇乜影響。差唔多啦，要翻去啦。我而家 search 到我哋嘅嗰個目的地咧，充電站咧，仲有6公里。咁你而家都296。哇！得翻5% 電啦嗱。係啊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行咩事啊？真係睇住我，唔好要我行錯路。我行錯路，我自己都要怪責自己。我好大鑊啊！行錯路，衝去大埔嘅喎，大佬，翻唔到嚟嘅喎，好驚啊！咁就但係我而家都係行緊80公里啊！神聖嘅刻，我想話俾你聽，300啦，300 ，yes，嗰部電量係剩翻4%，剩翻18公里嘅18公里4%。阿發哥跟貨 man， 即刻阿發哥話：哇！你行錯路我都唔掂啊，大佬。仲有18公里，右邊。咁終於達標啦！我諗。可能之前好多人都未必相信我哋做得到，點知真係做得到。咁剩翻4% 18公里係可以嘅，呢個即使係細電版係可以做到300公里呢個數字嘅。咁而我哋嘅數字咧都做到相當咧，係每8公里21.3啊嘅耗電量，即係每100公里用咗21.3度電嘅。咁啊一陣去充電站度再教下大家計下數。究竟需要幾多錢1公里呢？咁我哋嘅目的地講埋俾大家聽咧，係一個叫日豐廣場嘅停車場。啊，終於到啦！啊，玩成日就係想死我。終於到啦，埋洲啦，好感動啊！終於去到充電站啦，咁啊可以充電之前報一報數先。我哋總共行咗302.8
公里，咁啊耗電量咧就每百公里21.4 kWh。大家睇睇，嗱一剔過啊，冇花架，標版顯示咧其實仲有14公里剩嘅。終於嚟到餵奶嘅環節啦。咁啊嚟到咧暫時即係除咗 Tesla Supercharge 以外唔計Tesla 嗰啲自私叉，咁啊公眾停車場嘅快速充電咧，咁啊據講呢度咧就叫全香港暫時係最快嘅，個輸出去到120個 kW 嘅，咁即係每個鐘頭可以叉到120度電。字面上一陣再解釋俾大家聽，你唔好講咁多，餵奶先。擘大個口口啊！好啦，哎呀，睇下啲牙仔，好啦，飲奶奶啦。咁啊，吉好個充電咗之後咧，呢個時候咧，你係需要 download Shell Recharge 嗰個 app 嘅。咁啊 ，scan 個 QR code，而家試下 scan 張發票。嘟完之後咧，揀完車款咧，咁你就會見到個收費啦。佢就寫住30分鐘60蚊，或者60分鐘150蚊。咁呢個只不過係時間數字 tricky 嘅地方，大家要留意。佢30分鐘只係 promise 俾20度電你嘅啫，即係不論你叉得幾快都好，佢都係會俾20度電，即係60蚊買20度電。其次咧就85蚊買50度電，係啦，即係一係就85蚊買50度電。咁啊，趁佢餵緊奶啦，咁我哋解釋下呢個充電嘅情況啊。咁你充緊電嘅時候咧，其實呢個 app 咧都會睇到佢嘅充電嗰個充緊幾多電啦，而家充緊幾個 percent 啦。我有啲意外咧，就係佢個收費模式嘅。咁啊，因為咧佢係以斷電嘅度數計嘅，咁啊半個鐘佢 promise 俾20度電你，1個鐘就 promise 俾50度電你。即係你架車食得快，唔代表佢差得多，係只係得。只不過你可以留耐啲咁解咯。係啦，你可以買1個鐘頭時間呢個位，咁但係佢最多都係俾50度電你嘅啫。咁即係如果除翻85蚊1個鐘嘅時候咧，就大概3蚊1度電啦。咁我哋計一計，我哋頭先嘅耗電數字咧，就21.4嘅 kWh每百公里。咁啊乘完之後咧，就發覺每公里咧就要大概6毫子嘅成本啦。咁啊6毫半啦。係啦，未計時租停車場位㗎嚇。咁啊時租停車場咧呢度就平日咧就19蚊個鐘，假日咧就24嘅。咁你可以買嘢，電子消費可以吸飛嘅。係啦，咁啊所以你就如果你呢度叉電就6毫子成本到啦。咁比想象中貴嘅。咁但係咧Audi 咧嗰個佢廠嘅公佈數字最大可以食到120個 kW 嘅電。咁有咩好處咧？咁好處咧就你可以快啲充完，快啲離開咁解嘅。咁所謂120，因為呢個電咧，佢都呢個充電站咧，佢都聲稱咧，如果你得一架車叉嗰陣時，最高可以輸出120個kWh 嘅電俾你嘅。咁但係如果兩架車一叉嗰陣時咧，就會分半嘅，就每度60。雖則咧就佢話120個 kW 啦，咁但係根據咧即係叉電嘅模式咧，其實咧所謂120個 kW 都係講緊頭嗰5至10分鐘，同埋講緊你個電量好低嘅情況之下咧，先至會咧佢會響快啲俾你咯。係啦，咁去到咧你叉到50% 個電量嘅時候咧，佢就會 drop 得好快嘅。佢即使你即係可能 drop 到得40甚至50個 kW 嘅啫，即係你食極都係。即係你好似個 BB 仔肚餓，你一嘢塞個奶粥佢，係咁係啦，咁啊食到可能食多幾啖，食咗幾安士之後咧，我開始飽啦，咁就會食得慢啲嘅。咁亦都有其他另外一個因素咧，就係個電嗰個溫度啦，電池嘅溫度咧都會影響佢嗰個充電嗰個狀態嘅。但係 Audi e-tron 個電池溫度控制系統咧係幾犀利嘅，佢有好長嘅冷卻水路啦，咁啊冷卻住嚿電池喺最適合嘅溫度，大概20零30度度啦。係冇錯，即係越熱嘅情況之下咧，佢個工作溫度越熱咧，就叉電越慢嘅。即係所以所有電車嘅計算方法咧，都唔可以一概而論嘅。即係每個電池啊，每個系統電壓系統嘅運作模式都唔一樣。不過我哋唯一可以知道嘅一樣嘢就係，我哋叉滿50度電嘅時候，究竟呢度係需要幾多時間，佢都會幫你計時嘅。冇錯啦。一陣睇下佢叉50度電係需要幾多分鐘啊？佢用咗38分鐘嘅時間咧，就令到呢部 e-tron 咧
由3% 衝翻至77%。咁啊時間咧就比我哋想象中快嘅，我哋一路觀察住佢個電壓輸出啦，咁啊大概80幾個 kW 嘅，都維持咗好耐嘅。係啦，即係唔係話跌跌得好犀利，咁可能即係正如你所講，佢電池工作溫度控制得好啊。咁啊總結嚟講，我自己覺得速度係快嘅，平時嗰啲政府公共快叉嘅，即係中電啊嗰啲咁嘅。咁但係即係時間買咗時間咯，你願唔願意用8-5蚊買時間咯？平時嗰啲中電快叉就大概40-50個 kW 到啦。咁可能你要1個鐘頭先可以叉到即係叉到你想要嘅50度電啦。咁啊時間耐咗，咁啊你慳翻20零分鐘，100零蚊，你願唔願意慳20零分鐘咧？咁啊，車主自己計數啦。咁啊，最後總結啦，我哋今日嘅任務就完成咗啦。E-tron BB 充一次電的而且確可以行超過300公里嘅。咁我相信大部分買得呢部車嘅用家，其實屋企咧都解決到充電嘅問題㗎啦。再者，點會有人好似我同佢咁癲，一日踩300公里啊？好攰啊，唔理啊，收工啦！收工。咁啊，記得 CLS 我哋啦嚇。咁啊，還車，呢架車有電可以翻屋企啦。